嘅時間，我係黃曉霞。咁今日繼續邀請咧龍耳嘅負責人啦，係啊，仲有電影籌辦 Wallace 嘅咁樣。咁啊阿贊哥啦，係啦，咁啊馬小姐，咁就馬小姐今日係全程做個手語翻譯嘅。咁啊大家聾人嘅老友記咧都有福啊！我哋普通一個聽眾都有福，因為我其實都唔知佢有整緊咩，咁但係我會慢慢學嘅，係啦。咁阿贊哥啊，喂，不如講下啦。其實頭先講即係聾人同一啲我哋一啲急性子嘅人咧，都會有一啲距離嘅咁樣，咁會帶出啲咩問題咧？其實咧，好多唔了解聾人同埋弱聽嘅人咧，就有一個好簡單嘅誤會咧，就以為佢哋係傻傻地啊，或者係蠢蠢地。因為咧佢嗰個對答嘅回應啊，或者係溝通上咧，係令到嗰個健聽人咧，令到佢百思不得其解到底佢係做乜嘢啊，或者佢講極佢都唔明。咁所以聾人同埋喺到底佢係咪有精神有問題咧？其實成日都俾人一啲咁嗰個誤解上咁你哋會點處理咧？又其實點去處理啊？但係佢睇佢發生咩事啦，其實睇佢發生咩事啦。譬如真係喺個醫療嘅情況嘅，咁我哋咪要好即係我哋同佢翻譯就係清楚嘅表達佢到底係咩事咧？佢到底係咩嘅情況咧？咁醫護人員向佢講述點樣去治療自己嘅時候，我哋要同佢解釋啦。你哋會陪佢去㗎嘛？睇醫生係啊，陪診啊，經常都要做呢啲工作。無論係大事小事，我哋都會即係會陪佢哋啦。咁就同埋有一啲或者會產生一啲嘅誤會啊。人與人之間有嘅一啲誤會啊。咁可能因為佢哋嘅世界同埋佢哋所習慣嘅嘢，同我哋健聽咧係會有一個係點講咧？係一啲矛盾位嚟嘅。譬如我哋係好唔中意人叫做眼超超、眼啤啤啊、眼掘掘咁，即係會好唔自然。譬如我唔識你嘅時候望住我，我一定唔自然嘅。我成日都眼超超。咁但係聾人咧，隻眼啊代替隻耳。所以佢到底而家到底發生咩事，或者睇下你想表達啲乜嘢，想講乜嘢嘢，咁我會留意你，用隻眼望住。咁我哋正常健聽人咧就會唔想，即係呢種嘢係令到佢唔舒服，好抗拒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通常會係用口嚟到稱呼或者叫一個人，譬如而家阿 Wallace 啊，或者 Dorothy 啊，邊個我哋咁叫名。但係聾人咧喺現場嘅人咧就會用手指指佢咯。咁我哋嘅文化咧就係健聽嘅文化咧就係手指指冇禮貌，指住人冇禮貌。啱。一個眼啤啤又冇禮貌。但係呢兩樣嘢咧就聾人係要咁做。所以就係會聾人同埋健聽咧係佢嗰個世界咧會有一啲嘅距離，有個鴻溝，就係健聽人有啲唔中意嘅嘢咧，聾人可能會做，佢必須要做。咁所以咪呢啲係一個唔同嘅世界會產生呢啲。係，我以前都有啲經歷嘅。咁我喺老人院做嘢嘅時候，有一個聾嘅長者，咁就我哋就同佢溝通啦。咁我哋嗰陣時，我都即係你今日講翻，我而家先知道，我哋啲職員咧有啲會覺得佢係弱智嘅，係啦，我哋就嘗試用我哋少少識嘅手語去同佢傾咯。咁但係去到有啲位佢又對住我哋笑啊笑騎騎，咁我哋有啲姑娘就話：佢都傻嘅。咁原來可能真係當時係我哋會將聾同弱智咧，就將佢混合埋一齊啦。佢通常係會覺得佢嘅精神狀態係有啲異常啦。其實就係因為喺溝通上嘅誤會啫。我都唔知你想同我表達啲乜，講啲乜，咁我唯有報以微笑。或者你講得好複雜嘅嘢，你要指示我做嘢，我諗唔清楚你嘅指示，咁我咪唔喐或者做錯咗嘢啦。咁你會覺得我好傻傻地啊，好蠢啊，同埋我哋有陣時健聽嘅人都期望聾人去進入我哋嘅世界，其實調翻轉係應該我哋去進入
聾人嘅世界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如果你頭先講咧，你又要幫手陪診啦，或者單對單嘅一啲輔導啊，或者了解工作，咁人手上咪真係好緊張咯。當然啦，因為咧其實我哋都好多聾人同埋弱聽嘅求助者，係非常之多。就即係譬如我而家目前要處理個30幾宗嘅騙案咁嚟嘅。騙案係好嚴重添，唔係嗰個聾人受騙咁簡單，佢係影響咗成個家庭。係影響成個家庭。例如佢會借錢，會借錢俾個騙徒啊，或者係會偷屋企嘅錢去俾騙徒啊，或者因為佢嘅負責而影響屋企啊，咁影響嘅家庭嘅關係啊，無論同自己父母或者兄弟姊妹啊，都關係係會好差。咁所以係幾可惜咁樣發展好多問題。咁所以我哋嘅人手真係好缺乏。咁會唔會有啲係祈福黨專係針對即係聾人去即係開刀咧？即係會唔會有呢啲啊？都有唔少嘅，尤其是嗰啲騙徒咧，最無良咧就係佢越窮先至越呃你。尤其是今年嘅經濟即係有啲人就好唔會，佢都冇錢，你點樣呃佢咧？錯啦！佢啲騙徒咧就係話你而家冇錢啊嘛，所以你要去變成有錢，你要令到自己有錢。點樣令到自己有錢咧？你間投資啊，或者去做一啲嘅生意啊，或者一個外郎啊，會去支持你嘅生活啊，我會拎好多錢俾你嘅。咁你而家拎啲錢嚟投資，咁你咪可以令自己係發達啦，或者有錢咯，係嘛？而家邊隻股票好，買咩外幣好啊？嗱，你攞幾萬蚊嚟，咁你可以得到10幾萬啦。咁我邊度揾幾萬蚊咧？你諗辦法啦，你可以問借噶嘛。咁有唔同嘅藉口啊，爸爸有事，阿媽有事啊，細佬做手術啊，咁你周圍去問人借，咁咪借俾個騙徒咯。咁所以又話冇可能佢冇錢，點解會可以俾人呃到咁多？佢就會周圍問人借，用唔同嘅藉口，但係啲錢咧貢獻俾個騙徒。其實咧，警方同銀行都有啲叫做防騙嘅講座，有冇都同佢哋求助過咧？我哋都有同警方合作去發啲講座嘅。都幾好啊，應該。係啊，咁但係亦都要一啲配合啦。譬如間我有足夠嘅同事可以做一啲行政工作啊，或者係翻譯嘅工作啊，安排啲時間咁都要㗎嘛，所以就唔係多咯，係嘛？咁同埋我哋要去屋企嗰度點樣去了解佢屋企而家目前有乜需要？例如間佢有啲俾人甚至乎呃咗強積金嘅，咁佢應該要點做咧？或者佢而家嗰個經濟已經到去咗0點，佢俾人追債，咁應該要點做啊？去房屋處嗰度講啊，去報案啦，點好多問題，我哋都需要處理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即係我覺得原來聾人嘅工作嘅機構一啲都唔簡單。係啦，我哋一陣轉頭再翻嚟慈善八達通嘅。